好，大家好，呢一條咧係關於2012年嘅第7條啦，咁就係關於呢個 wage payment method 嘅。咁如果假設咧有一間嘅地產公司啦，佢聘用佢員工嘅方式咧係透過 basic salary 加呢一個嘅佣金 commission， 咁個原因可能係啲咩咧？咁即係簡單嚟講咧，你就應該要從翻呢嗰個嘅 property agency 嘅角度，即係咧從翻呢一個 employer 嘅角度嚟到去做分析嘅。咁首先第一啦，呢一個咧係會增加咗咧員工嗰個嘅 working incentive。咁點解啊？因為有咗 commission 之後咧，只要你努力啲工作咧，你就有機會咧係可以賺到多啲嘅錢。咁所以咧增加咗員工嘅 working incentive 咧，呢一個係其中一個嘅好處啦，令到 property agency 咧都有機會係可以賺到多啲嘅收入嘅。咁所以一係答案啦。咁第二啦，就係 it can transfer part of the business risk to the employees。咁由於啦，如果呢一個嘅即係員工佢表現得唔係咁好，令到公司收入亦都唔係咁高嘅時候咧，其實咧就員工咧佢亦都唔會收到佣嘅。咁變相就即係話咧，員工嘅表現咧影響咗公司嘅利潤。咁但係同時間咧，由於員工嘅表現咧，亦都係會咧影響咗員工自己本身個收入嘅。咁所以就即係話咧，公司就算利潤係真係因為員工表現唔好而低咗都好啦，都唔緊要，因為咧公司亦都可以咧減少咧即係出糧俾員工係嘛，因為個 commission 係浮動嘅，咁所以亦都即係咧解釋咗啦，就係話部分嘅經營風險咧其實係轉嫁咗俾員工嘅，只要公司生意係唔好嘅話咧，其實員工咧都會一齊咧嚟到去承擔呢一個嘅風險，佢哋都會一齊減人工咁樣嘅，咁所以第二句亦都係正確啦。嗱，咁至於第三句咧係唔啱嘅 ，cost of calculating wage is lower。點解唔啱咧？因為咧，當如果我哋係要有 commission 嘅時候，就即係話我哋要按照員工嗰個嘅表現咧嚟到去計佢每個月嘅薪金，咁面上個行政成本咧，相對於 time wage 嚟講咧，其實就應該係 higher 嘅。咁呢度都想你哋 mark 翻低啦，就係如果同 time wage 做比較嘅話。得唔得？咁所以呢一條咧最重要咧就係首先你要睇到係應該要從 employer 嘅角度做分析啦。第二咧就係你都應該要睇到咧即係當你去分析嘅時候咧，咁就究竟譬如尤其是 option 2呢一個嘅答案咧嗰個意思究竟係點？大家都應該要識解。咁有陣時咧喺答 short 嘅時候咧，咁可能你會背咗啲答案出嚟，背咗啲 keywords 出嚟就算啦。咁但係喺近年嘅公開試咧都係要求大家除咗背到 keywords 之外咧，其實你都要明背後係點解，咁啊寫多一兩句去做解釋。咁就更加係一啲5星星嘅答案啦。